Lesson 4 Getting About 第4課。李先生早晨，請坐。你今日去邊度啊？我去見我嘅朋友。佢喺邊度住啊？佢喺酒店住。離呢處遠唔遠呢？好遠，我要坐巴士或者的士去。你冇汽車？冇。喂，的士，我要去明華酒店，你識唔識路？識，離呢處2英里，好近啫。2英里，唔係幾遠。呢架車行得好快。唔係十分快。呢處有好多車，我而家要行慢啲。哎呀，咁多車！你點樣嚟香港㗎？我坐飛機嚟，我太太坐船嚟。你識唔識揸車？唔識，我而家學揸。呢處係明華酒店。好大間，幾多錢？ 5蚊，多謝。